馬總，你揾人睇下前面應該未有死屍嘅。係，大人。千總大人，係一個男幹事，大概50歲，身上冇傷痕。繼續趕路。係，大人。咪住！請問千總大人，最近濟南一帶有冇發生過饑荒啊？冇啊。千總大人，嗰條屍已經瘦到皮包骨，而且皮膚發黑，頭髮又枯黃，照睇佢應該係餓死㗎。冇饑荒發生，又點會有人餓死路邊？馬總，大人。即刻有人睇住屍，我哋再通知地方官。係。繼續趕路。寶琪，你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呢度臭氣熏天，上翻轎啦！希望係我睇錯啦。咦？前面點解咁多死屍嘅？千總大人，前面嗰啲屍體全部都係餓殍嚟㗎。我諗我哋唔可以再向前行，不如我哋而家搵個地方避一避先啦。點得咧？我哋唔可以耽誤行程喎。唔係啦，千總大人，前面一定係發生過事㗎，最好即刻搵人去視察下。你信我啊，前面嘅情況可能好嚴重㗎。馬總，你都喺前面查探啊！大家要稍作休息。係，大人。呀！陳嬤嬤，你睇下，連啲樹根都翻起晒，啲人真係餓到要食樹根啊！千總大人，千總大人，大事不妙啊！我哋頭先喺濟南城山崗上見到有好多饑民啊！點解咁多饑民？我一啲消息收唔到。咁嗰個濟南知府咧？我見到濟南知府喺城樓度騰嚟騰去，死都唔俾啲饑民入城。我見到饑民用好大嘅樹喺度撞個城門，係都要入去搶糧，情況非常危急啊！大人，照你估計，會有幾多饑民？全部都係人，我數都數唔到有幾多人啊！千總大人，咁我哋會唔會有事㗎？你聽住，我係奉皇命護送魚米到無錫嘅，你即刻退啊！否則就加300輪。千總大人，要快啲叫啲官兵收快啲刀，千祈唔可以開槍，唔可以引起任何混亂㗎。放心，我哋個個都能征慣戰，你先退到我哋後邊啦。唔係啊，千總大人，而家嘅情況唔一樣，唔係打仗，啲饑民唔會聽我哋講，佢哋亦都唔怕死㗎。如果一引起任何混亂，我哋可能隨時會俾佢哋監生踩死，冇一個人有命可以落到無錫㗎。你咁講，我哋而家應該點做？佢哋一定會湧上嚟，係爭遲早㗎咋。我哋將啲魚米推去崖邊先。大家慢慢放低刀，順低槍，推去崖邊。
大人，大人，千英大人，前面所見唔係死屍就係基民，睇嚟我哋唔可以再行大路啦。咁就麻煩。如果我哋抄小路行，都唔知幾時至可以去到無錫。況且所有米糧都俾啲基民搶晒。千宗大人，嗰條小路咧我行過，大約要7日到啦，就可以去到無錫噶啦。大家將你身上面嘅乾糧全部攞晒出嚟啊！千宗大人，我提議將呢度嘅食物咧分成7份，1日只可以食1份。咁我睇勉勉強強應該可以捱得到去無錫嘅。我康子榮身為父母官，我向你哋保證，我絕對唔會俾任何一個老百姓餓死。但係本官有一個要求，就係你哋一定唔可以亂。我哋需要時間去做一啲安排。你哋每條鄉、每個鎮各派一個父老出嚟，跟埋我哋入去一齊商議派糧嘅事。如果你哋仲認為我會為咗個官位而出賣你哋嘅，冇問題。呢頂花翎頂戴，你哋可以隨時攞去。如果聽日卯時真係冇糧派俾你哋嘅，我康子榮同我娘親、我夫人、我個女4條命，亦任由大家攞。各位同僚，各位鄉親，倉裏邊嘅糧係軍糧，擅開官倉係殺頭嘅死罪，兼且係株連3族。但係本官決定咗，聽日卯時開倉賑災。如果各位有邊一個唔同意嘅話，就立即向我請辭。到時我會同朝廷講，你哋冇參與其事，亦都唔知道有呢一件事。康大人，你唔需要再講啦，我哋都願意同大人你共同進退。倉大師3年先至嚟查倉一次，而家只有希望老天爺俾一條生路我哋行，希望未來3年都能夠豐收，咁我哋就有米糧填翻啲軍饷。娘親唔需要擔心㗎，就算到時真係唔夠，我哋可以揾蔣橋商量，佢係我未來夫婿，佢一定會幫我哋㗎。蔣橋，你究竟當日發生咗咩事？蔣橋，寶燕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唔係南通嘅咩？我有啲緊要事要同你講啊！寶燕啊，你揾得我咁急，究竟咩事啊？阿爹收到消息，倉大使會提早嚟查倉，估計2、3日就到噶啦。你都知我哋南通嘅官倉係空噶啦。我知。你都知唔諗辦法填翻滿佢係殺頭大罪嚟噶啦。我知。阿爹同佢班下屬加埋成8口會被朝廷抄斬噶。蔣橋，依家係你先可以幫到我哋噶，你肯唔肯幫我啊？好，明晚指示，你開定個倉門，我哋啲白米一定會源源不絕咁運嚟，幫你填翻個倉。真係嘅，你真係肯幫我？你放心啦，明晚指示，啲白米一定會準時運到嘅。寶燕，蔣橋真係應承咗你送米過嚟。阿爹，唔使擔心，佢應承咗我，佢唔會呃我嘅。倉大使到。
康子榮參見倉大使。康大人，請你開倉俾佢驗量。大人，朝廷恩犯大怒。蔣二奶奶，你所講嘅朝廷欽犯康寶賢係咪佢？冇錯，就係佢啦。林大人，呢個朝廷欽犯嘅事就交俾你處理。如果查明屬實，唔使等周後，換斬立決。卑職遵命。人嚟，押落去。係。王爺，你唔好聽佢哋亂講啊！康子榮大人唔係你想象嘅貪官啊，佢係萬民景仰嘅好官。佢嘅後人更加唔係咩朝廷欽犯，係唔應該斬㗎。老爺啊，唔好亂咁講説話。好啦，唔好嘈。盜用軍餉，竟然會係一個受萬人景仰嘅好官？我真係好有興趣，想聽下咩道理喎。好啦，起身講，講。王爺，佢阿爹唔係盜用軍餉啊，係開倉賑災啊！當年成個江蘇省連續3年大旱，五穀失收，餓殍遍地，南通方圓百里揾唔到一隻老鼠啊！點解？俾人食清光咯！食完老鼠就食啲樹皮草根，最後就人食人。啲父母見啲仔女捱唔住，都割自己啲肉俾佢食。但係官倉入邊就堆滿晒啲白米。王爺，如果你係南通知縣，你會點做啊？你而家去南通縣問下睇，每一個老百姓都清清楚楚記得當年嘅苦況㗎。蔣老闆，我唔懷疑你講大話嚟呃我，只不過就算係咩原因都好，盜用軍餉就係犯咗抄家死罪。王爺，前幾日我喺你府邸聽到你好痛心咁同我話，現今個朝廷咩都唔缺，獨係缺好官啊嘛！康大人一家被斬頭嗰日，嗰啲百姓嘅喊聲響遍成個南通縣，跟住連續落咗3日傾盆大雨，個天好似要冧落嚟咁，啲老百姓爭住認領康大人嘅遺體，要幫佢入土為安。朝廷已經斬咗呢個1等1嘅好官，事隔20幾年，點解唔可以對佢嘅後人網開一面啊？方天下之大謀，王法就係王法。王法話康子榮要斬，就要斬；王法話佢後人都要斬，就都要斬。人嚟，帶佢翻去。係，咪住，王爺，呢個仔緊閉城門，任由幾萬饑民活活餓死，王法要斬佢。康大人開倉賑災，救咗10幾萬饑民條命，王法又要斬佢，好官又要斬，衰官又要斬，呢啲係咩王法啊？你根本就係惡法！大膽！咁大膽話大清律例係惡法？實現啦，老爺啊！王爺，講嘢啊，老爺！王爺，如果你要按照大清律例斬佢嘅，咁唔該你，亦都用大清律例斬埋我咯！老爺啊！你唔好亂講啊，老爺！王爺，我唔怕同你講，當年呢件事我都係同謀。我諗住搬屋企嘅米去填翻個倉，我諗住幫康大人瞞騙朝廷，其實我都係朝廷欽犯。爹啊！唔好講啊！唔係王爺，老爺啊，你最後都冇做過，點算係朝廷欽犯啫？王爺，咁樣唔算數㗎，王爺。好在你冇做，我問我即刻斬咗你。我做唔成呢件事，唔係我好彩，係我一生嘅遺憾。我後悔，我今生都後悔。你收講啦，唔好講啦。當馬爹趕嚟攔截我嘅時候，我已經擺脫咗佢噶啦，我走得甩噶啦。點知我擰翻轉頭，見阿爹跌咗落地，我走翻去睇佢，結果就俾人幫暈咗啦。康大人俾我間接累死嘅，個100幾條人命都係俾我間接累死嘅。阿爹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已經盡咗力噶啦。係啊，老爺，老爺，我求下你，真係唔好再講落去啦，老爺。爹啊！20幾年嚟，全無錫最風光嘅人就係我，人人都叫我做米王。我坐擁良田萬頃，身家多到5世都食唔晒。但你知道我點啊？
冇一晚係我食得安、瞓得甜嘅。蔣老闆，你個歪理、你個謬論講完未？林大人，嗌佢翻去，開始食米宴。係，王爺，呢餐米宴我食唔落。你係咪想死？王爺，我要冇啊！開恩啊，王爺！世間竟然有咁唔公道嘅事，我只係捐咗我身家嘅1/3，皇上就御賜米宴俾我享用。但係康大人，佢捐咗成家咁多條人命出嚟，朝廷御賜嘅咩啊？嚇，就係朝廷欽犯4個字。你再講落我就掌你嘴。老爺，唔好講啦，我根本冇講錯到，人人都叫我做大善人，話我屋企係積善之家。其實我蔣橋由頭到腳，只不過係一個市儈到不堪嘅生意佬。我係見到康大人捨己救咗咁多條人命，我先要學佢賑災。係突然間你話佢係錯嘅，咁我學佢賑災都係錯噶啦。皇上御賜我米宴都係錯噶啦。爹，你再講多句，我斬你個口！爹啊，王爺講得出做得到嘅。爹啊，你唔好再包庇個女人啦，爹啊！你想我會守寡嘅？我唔要米宴，我咩都唔要，我要捐晒我成副身家出嚟，但求你赦免佢。唔得，犯法就係犯法，你再講，我就要你全家炒斬。好，王爺。冇王爺，我老爺係失身風啫，我。蔣老闆，你唔好再同王爺爭辯啦。我已經知道當年發生咩事，我已經知道你點解會失約。呢20年嘅心結已經解開咗，我已經再冇遺憾㗎啦。唔講啊，真係唔講落啦嘛，咁咪最好啦，大家開開心心食米宴。林大人，食完呢餐米宴，你就要切切實實加把勁，快啲捉拿朝廷欽犯。王爺，朝廷欽犯康寶彥已經拉咗啦，喺度啊！哦，乜原來你哋以為佢係朝廷欽犯康寶彥啊？哈！你哋真係一個二個笑話嚟喎！佢係我家中嘅廚娘康寶琪啊！唔係喎，王爺，係蔣家二奶奶向我告密，話佢就係朝廷欽犯康寶彥嘅喎。原來你哋一直喺度嘈冤巴閉，就以為佢係朝廷欽犯康寶彥。佢自細手抱咁大，就由我哋管家抱翻嚟王府養大嘅。佢係康寶琪，點會係康寶彥呢？蔣老闆，乜你位二夫人認得出佢係康寶彥咩？唔係王爺，我二夫人佢認錯咋。唔係喎，老爺，但係阿大字話認得。王爺，我仔細認清楚，佢的而且確唔係康寶彥，係我哋認錯人。王爺請恕罪。咪係咯，根本就係認錯。我呢世人最憎人哋唔守法。康子榮的而且確係一等一嘅好官，康寶彥又係一個好人。可惜啊，犯法就係犯法。好啦，唔好再講，大家食米宴。OK，呢餐米宴你有份下廚嘅喎，我真係要試下你嘅手藝，睇有冇退步到。嚟，大家坐，食米宴。大家坐啦，坐啦，大家坐啦。王爺英明，王爺英明，有王爺響度，係我哋百姓之福，係我哋大清朝廷之福啊！王爺英明，王爺英明，王爺英明。嚟，我哋大家敬王爺一杯。好，大家飲杯。飲杯。